大家好，我鄭仔今日嚟到壽司郎呢個嘅初音。入咗嚟壽司郎，我覺得佢有3款嘅嘢飲或者係呢個嘢食可以抽呢個嘅初音世界計劃嘅角色，睇下抽到咩啦？坐咗喺張台嗰度啦，但係我唔知叫咩角色。我哋嗌咗呢個唔知係咩嘅壽司，就送呢個嘅即係貼紙一定襟章嗰啲，不後備咁嘅樣。我哋嗌咗4個生態要食得晒第一回事啊！我最緊要係抽呢個。全部你開啊！你開啊！開啊！呢個唔會送晒男仔啩？啊！哦，呢個大獎，我買㗎，所以你張貴，我哋繼續啊！嗱，呢個第一張，我哋部機壞咗，邊個運氣應該好翻少少，應該唔知邊個啊？睇職員過嚟道歉啊，所以一定中初音啊！同你講，至少唔係男人，初音喺邊啊？有冇搞錯？運氣咁差㗎？冇錯啊！垃圾嘢啊！呢個我覺得中咗呢個初音啦，都幾好啊！而家全部都女人冇重複 ，OK， 而家食嘢先。啊！睇住咩叫實力啦？實力就係呢啲嘢。重複咗，重複咗啦，仲好似好勁啊！就係睇下咩叫實力。我哋嗌咗依罐可樂咧，就送呢個喺度，其中一隻嘢。喺度。呢係咩嚟嘅？睇咩嚟先？錯。啊冇，嗱喺呢個時候絕對唔可以講錯音個名。啊是但啦，冇所謂啊，乜都好嘅。一定中啊！乜都好嘅其實。啊女人就得，哦死咗。都 OK 啊，呢個 OK 啦，呢個邊個嚟？呢個女人都 OK 啊，我中意。你中意，我中意初音。呢個女仔我都中意，就呢個啦。特異功能，好似男人。難嘅。我驚綠色啊！綠色肯定唔係初音先，至少唔係初音嘅話，我覺得係食屎啊！哇，女人嚟啊！女人 OK， 女人得啦，女人得。佢帶到初音嚟同佢影相又正。同初音有咩關係啊？肯定嘅嘛。翻到嚟屋企啦，而家就開咗個戰利品啦，呢個角色嘅立牌吊飾啦。我食生態丸就抽中咗呢幾隻卡啦，橙色嗰張重複咗一次，之後嗰啲咧就冇重複啦，幾靚嘅啲卡。嘅設計，咁都擺埋一齊幾靚。跟住俾你喺呢度啦，如果邊個中意嘅就俾個 like 我啦。邊個中意我去初音嘅活動，俾個 like 我 share 出嚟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我最後尾同人哋交換咗一個